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丹尼啊。今日想錄一段 vlog，係想記錄我哋喺舞蹈劇場嘅演出。咁今次呢，就係義舞空間嘅全方位舞者訓練計劃裏面嘅第2階段破，係2日3場嘅表演嚟嘅，但係我會將佢剪成好似1場嘅表演咁樣。地點就係喺12樓嘅曉覺實驗室。有個箱係放袋嘅。Hello， 呢度就係我哋個台啦，舞台。然後之後監製，我哋嘅監製 Bobo。我哋嘅童工，好搞笑。呢啲裝置呢，佢係人手抬高裝單嘅，佢有威亞，所以大家睇到佢升降嘅時候，其實後面係有人去吊起身嘅，有人去控制。我哋呢上面呢有好多嘅燈啦，然後之後呢一框嘅燈呢，佢係另外加上去，另外再吊住嘅，係咯。呢盞燈正啊！呢盞燈，到時咧你哋見到咧有一條橫線嘅嗰啲燈光嘅效果咧，就係靠呢盞燈。仲有補給站。洗手間，後入邊呢就係我哋嘅後台啦，有化妝嘅區域，呢啲係我哋嘅道具區。呢啲唔係道具區，呢度咧就係我哋 dancer 啲衫啦。各式各樣啦，有啲中途會長裝，我嗰啲黑色比較多。食飯之後要補妝。錄緊咩啊？錄緊咩？一直都錄緊㗎。係啊。一直攞個屎忽對住個電話，佢同我錄緊咯。今次我哋嘅舞蹈鞋係全新嘅，所以喺地膠裝好之後呢，我哋需要試下呢對鞋同地膠之間會唔會太絕啦，會唔會太跣啦？有其中一個環節呢，我要係咁撩後面背景嘅嗰個一條條嘅碎碎啦，咁佢係會甩毛嘅，咁就會令到地下好多毛球團啦。咁我哋就要用呢啲膠化去黐翻走地下可能有嘅一啲毛球啦、地下嘅塵啦，令到自己嘅腳板底係可以容易啲去接觸地面，唔會跣親。辛苦晒。而地面呢，就會有好多工作人員幫手清潔。女士，好，5、6、7、8，起餐啦！叮叮叮叮叮，叮叮叮叮叮，起餐啦！叮叮叮叮叮，叮叮叮叮叮，起餐啦！叮叮叮叮叮，叮叮叮好，準備啊！1、2、3，全方位第2場破半手。
多謝過嚟睇我哋表演嘅大家，支持我哋，多謝你哋。希望第3階段都會見到大家過嚟支持我哋啦。大家睇到呢度嘅時候，已經係完咗第3場啦，大家都準備執嘢走佬啦。完場啦，咁我哋就拆完，好犀利啊！佢哋辛苦晒，拆啲拆路，拆晒佢。